大家好，丁丁廚房喺度，今日同大家分享呢個粟米魚柳，非常之好食嘅。就算唔中意食魚，我保證你試咗一定中意。好啦，材料好簡單嘅，首先就有最靚最正嘅粟米，呢度就有麵包糠、生粉、忌廉、雞湯、胡椒粉、蛋同埋魚柳啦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切咗個粟米先。嗱，而家切完個粟米，千祈唔好抌個粟米菌。下個禮拜教大家點樣煲一個靚湯。呢個雞湯我就係落2個茶匙雞粉，加2杯水。咁個雞湯開始滾呢，就可以落個粟米粒啦。而家落半個茶匙鹽，1個茶匙糖。2分鐘後就可以落個忌廉。嗱，未煮完㗎，而家可以擺埋一邊先。啲魚柳切一塊塊，落少少鹽同埋胡椒粉。3隻雞蛋，我哋淨係用2隻蛋黃就得㗎啦。而家我哋可以飲個魚啦。嗱，首先就係飲少少生粉，跟住就蛋液，跟住就麵包糠啦。而家可以攞去炸啦。嗱，而家起一起，再分炸。嗱，魚好快㗎，2-3分鐘就得㗎啦。嗱，而家我哋滾返個粟米忌廉汁，滾咗就可以打芡啦。嗱，芡呢就唔使打到太結嘅。頭先用剩嗰啲蛋，加埋嗰隻蛋黃一齊落埋落去。落咗個雞蛋之後，輕輕攪一攪就得㗎啦。哇，幾香滑啊！係咪睇到都想食啊？哇，啲魚柳又脆香，啲粟米粒粒都鮮甜，輕輕鬆鬆又一餐，大家即管試下，正！ Hello， 丁丁廚房喺度。如果鍾意今日嘅影片，就記得點讚同埋訂閱啦。多謝大家支持。好正啊！